哋就會由井欄樹咧行過去寶林嗰邊啊，咁條路咧就唔係好長嘅啫。咁啊，其實我哋今日行小夏威夷經啦，咁會經過一個瀑布啦，咁行嘅路咧就大約3公里度。咁個過程中咧，我就會訪問我個好朋友，咁佢係咧我喺外展訓練嘅時候咧認識嘅。咁好多年前啦，我同 MM8 咧就參加咗外展訓練，上咗個致豐號玩嘅。咁咧同我哋同組咧有個組員。咁咧一陣間大家咧就會知道佢係邊個㗎啦。介紹我個好朋友阿 Janet 啊，佢係紅氏飲食集團嘅 CEO。咁咧亦都係我喺外展咧玩致豐號認識嘅好朋友嚟嘅。好多其實紅氏飲食集團咧，大家未必聽過，但係一定咧就識吉野家同埋超群餅店嘅。咁其實紅氏飲食集團咧就係依兩間 manage 依兩間公司嘅主要品牌。咁另外咧，其實紅氏飲食集團咧嘅母公司咧，就係呢個合興食油有限公司。咁咧佢咧呢個集團咧，大家可能都唔識，但係咧就一定識獅球嘜㗎，係咪？獅球嘜嘅食油，大家肯定有用過啦。大家好。咁啊，其實咧我認識阿 Janet 嘅時候咧，佢係唔係從事飲食有關嘅嘢，或者讀有關飲食嘅嘢嘅喎？佢係讀職業治療嘅喎。咁啊點解咧佢會搖身一變咧，變咗一個飲食界嘅 CEO 嘅咧？咁啊，真係要問一問佢啦。讀書嘅時候咧，就即係你都要自己成日出街買餸啊，自己煮啦。咁有好多機會見到啲好靚嘅食材，睇好多一啲 chef 嗰啲 program，咁就開始咧就諗不如真係第時會唔會係真係喺呢個餐飲業嗰度發展咧？咁即係回歸呢個現實啦，就諗住不如讀一個都即係專業啲嘅行業。咁我諗好多香港嘅屋企人或者父母都對啲小朋友一定嘅期望嘅。咁我爹哋媽咪都係同一樣係咁樣啦。咁所以就不如揀咗一個專業，就係職業治療。咁後尾就讀啦，咁都好中意嘅職業治療師呢一個，即係我都覺得係即係可以幫到人同埋學到好多嘢嘅。咁但係即係讀完之後呢，就都係好決定，都係想有深入呢個飲食呢個行業。咁所以就其實讀完書之後做咗好短時間呢個職業治療，跟住後尾就開始揾呢個飲食業嘅工作啦。咁就係咁樣開始嘅呢個。又讀職業治療，咁你又應該當其時係冇呢個飲食行業相關嘅經驗啦。咁你點樣入行嘅呢？我入行都係好似嗰陣時喺嗰個年代，都係在睇報紙啊，自己寫去求職。咁嗰陣時都知嘅，即係特別我哋即係飲食呢一行，好多時嗰個請啲新人入嚟都會話，你有冇相關經驗啊？你係咪讀關於可能 hospitality 啊，讀酒店嘅？咁obviously我唔係啦。咁嗰陣時就膽粗粗咁樣自己去即係揾唔同嘅工作，西式餐廳又有啦。酒店又有，因為其實本身我就係想由 chef 開始做起嘅，即係 junior chef。咁亦都本身即係喺 chef 嗰度亦都分好多個階級。咁當然我係做 junior 嗰個啦。咁所以其實第一份工 apply 嘅咧就係香港某5星酒店嘅 junior chef。咁就入咗 application 咧，但係石沉大海嘅。完全冇回音嘅。咁我諗翻就係喂，如果我係 recruiter 都好，喂，你又唔係讀嗰樣，有冇經驗，咁望都唔望啦。咁亦都試過喺中環嘅一啲Italian restaurants 嘅，亦都係有submit個 application。咁後尾都冇聲音。咁好好彩到經過咁半年度啦，咁就知道有一間即係英國嘅連鎖公司咁 Pret A Manger，咁佢就嚟香港想開呢個香港 market。咁佢就想揾一班對個品牌都有認識嘅年輕人，咁就咁啱就係咁以前喺英國都有係 Pret A Manger 嘅客，亦都大約知道有個生意模式係點樣嘅。咁嗰陣時就好好，就佢哋喺香港做一個相對地比較 mass 嘅 recruitment， 就揾一班U grad 嘅學生。咁就佢唔計你係一張白紙嚟嘅，因為佢本身嗰個公司嗰個training 系統係好完善。咁所以我就咁啱喺嗰個 first batch 就加入咗佢香港市場嘅我哋叫做 new store opening team 嘅 NSO team 嘅其中一個
人啊，咁就由廚房嗰度慢慢開始學起。咁所以就係好開心，嗌好 perfect 嘅就係佢肯教啦，亦都係喺廚房嗰度開始學起啦，亦都係一間相對地好完善個制度好好嘅公司啦。咁所以我都好幸運，就係當時有個咁嘅機會，亦都有間咁好嘅公司俾我踩咗入去 F&B 一行啦。咁即係真係由低做起喎，由廚房做起。廚房即係廚房要做啲咩啊？你嗰陣時係記唔記得？嗰陣時我諗都係要學做啲即係好即係切嘢啊嗰啲都要嘅。係好好嘅，即係佢成日都話其實做 F&B 有 art and science。嗰個咁啱 Pernod 呢一個公司就係佢嗰個 training 系統好好，由你真係點樣去切個菜啊，點樣去 slice cheese 啊，點樣去整個 sandwich 咧，咁佢都係有教晒嘅。咁當時我就係特登就係好中意係做廚房，咁所以其實做嘅工作就係可能我以前就係朝早3點半起身。咁就因為我哋嘅生意好早嘅，咁同埋廚房你要做好多 preparation， 咁你預可能過1個鐘之前3點半起身，跟住就出門口，跟住4點半到翻到個 kitchen 就開始準備嗰啲食材，咁到啲同事差唔多6點鐘翻工咧，咁啲食材準備好啦，佢哋又可以開始製作佢哋嗰啲食物咯。咁呢個時間都維持咗1兩年啦，咁但係都係一個我覺得係好經驗，因為最基本嘅一啲廚房嘅運作啊，成個流程你喺嗰1兩年就真係可以學得晒。咁亦都係因為點解話個 science 就係因為其實而家講飲食好講系統化，好講數字化嘅。咁喺嗰個時候，即係講緊都20年前啦。咁呢個公司都行得好前，咁所以就變咗喺個數字化或者系統管理喺嗰個時候，佢已經有好多打到個底好好咯。咁變咗係比起其他嘅人哋眼中你飲食都係煮嘢嘅啫，冇乜系統。但係其實嗰陣時已經係個成個行業已經改緊，咁咁啱我可以喺呢個文化嗰度長大咯。嗱，應該我哋咧就會行小夏威夷徑啦，嚟到呢個位，咁我哋就會行。呢度都已經有好多水流啦。又邀請一個小朋友咧，幫我問一條問題喎。咁我邀請阿 Ellie 小朋友啦，幫我問一條問題啊，諗唔諗到啊？問多次。返工係咪好辛苦？返工係咪好辛苦啊？我又覺得唔係喎，因為我做緊一個我自己好中意嘅嘢。咁所以我就唔係覺得好辛苦，同埋有時我又反而好想返工添，因為我自己又好中意同啲同事一齊啦，跟住又可以自己諗一啲新嘅 idea 出嚟，又可以令到佢發生得到喎。咁所以都唔係好辛苦嘅，都可以嘅，都好開心，都可以嘅，都開心嘅。好多謝 Ellie 小朋友嘅問題啊！頭先講啦，你都提到你爸爸媽媽，即係話可能佢哋對啲年青人咧，即係通常一般嘅父母對年青人都有啲期望嘅，即係可能又想佢又做一啲專業人士啊，咩律師啊、醫生啊，咁呢啲係普遍嘅父母嘅諗法嚟嘅。咁咧，當你即係讀咗職業治療之後，但係結果決定唔做呢個專業，去投身另外一個行業嘅時候，其實你爸爸媽媽有冇出過聲呢？或者佢哋即係有冇俾個意見你啊？或者叫你唔好啊咁樣之類呢？應該咁講，我諗喺特別喺亞洲地區大家對餐飲業呢個行業都唔係話咁正面嘅，或者佢喺覺得好辛苦，係好辛苦啊，冇乜前途啊。咁特別，我諗係喺成個餐飲業，即係酒店可能會係首選啦。咁我哋即係做 fast moving 嘅，即係未必係時間又長啦，又快又急啦。咁所以一定唔係嘅。咁所以明嘅，即係喺個父母嘅角度嗰陣時就都唔係話好。不如你諗下先啦，又讀咗個職業治療。你係咪真係㗎咁？但係我覺得我爹哋媽咪又好好嘅，即係俾個空間kind of 俾佢，不如等佢自己試下先啦。你自己搞得掂，俾你試下啦咁。咁當然即係呢個時間都 take 咗好耐嘅，即係呢個時間講緊係我諗都有我入咗嗰行4-5年嘅時間，我諗先得到佢哋嗰個叫做認同或者支持啦。因為都有啲尷尬位嘅，譬如可能即係有時啲親友聚會啊嘛，你個女做咩㗎？咁佢會你聽到佢有啲支唔易對嗰
嗰啲咁，係我都係做飲食啊，俾佢玩下先啦嗰啲咁啦。咁當然我自己又有啲尷尬啦，咁但係我自己好中意噶嘛，咁但係當然明佢嘅 perspective。係。咁我諗到後尾真係4-5年啦，開始真係本身個工作有啲成績啦，或者慢慢去到真係叫做可能即係開始做管理多少少嘅。咁佢就覺得啊，原來真係阿女都真係認真嘅喎，係咯，即係唔係玩玩下嘅喎，又有啲發展喎。咁另外一個點解頭先你問到講文化呢一樣嘢咧，我覺得好好嘅就係即係成日飲唔係就係呢行嘅，我諗係好多時就係你遇到咁好嘅有個 mentor。即係我好早期嘅有個 mentor 就對同事好好啦，好肯教啦。咁亦都一樣嘢佢好好嘅，不如邀請你爹哋媽咪嚟餐廳，我哋食嘢睇下你個工作環境啦。咁佢亦係啦，佢亦都會同我啲屋企人佢係英國人嚟嘅，但係佢會好 make effort 啊，同我哋媽咪溝通啊，或者其實你個女 is doing a good job 嗰啲咁樣。咁嗰樣嘢其實佢會我媽咪嗰下 immediately 覺得OK 喎，個老闆都即係好似都想識下喎，又好即係好好喎，睇得好 support 又好湊佢哋喎。咁我覺得即係呢個去翻而家，譬如可能有機會我自己即係都有啲年青人入行啊，或者有啲咁樣機會，或者有啲 family day 嘅活動，咁都希望可以即係以我自己嘅經驗就可能同啲屋企人啊各樣嘢解釋多少少啊，其實你個仔女啲工作環境係點啊，或者即係俾佢覺得讚下佢哋啊。咁我覺得呢個係 and on the soft side 其實我諗係都幫到件事，但係個時間係長，即係而家我諗喺即係你都講咗4-5年先，4-5年啊，係咯，即係嗰陣時應該要去到都去到可能要管理幾間鋪嗰陣時啊，佢先覺得係在乎，因為你知我哋做飲食嘅人哋放假大時大節，我哋就翻工，咁所以其實相對同屋企人嘅時間係少嘅，同埋我嗰啲係翻好早嗰啲時間，咁亦都即係個社交好多時都你係有啲嗰啲叫犧牲啦，因為你個工作上要配合，咁所以係真係到後尾即係可能個時間比較相對地穩定啲啊，咁就見到嗰個轉變，佢會你好明顯就佢同啲親友去食飯嘅時候，佢會主動去講我個女做緊啲乜嘢啊！你知呢啲老人家係咪？或者係間唔時可能有啲 media 嘅 interview， 佢又會可能 share 俾啲親戚啊咁樣。但係以前就唔會嘅，即係咁我諗呢個都係但係即係我諗作為一個父母，即係我好幸運就係佢哋俾個空間我去試，得唔得唔係一件事，最緊你自己搞得掂。佢俾個空間你試咧，其實對個小朋友個發展，起碼佢知道自己中意啲乜嘢，辛苦都係佢自己咯。呢個分享真係非常之好。嘢啊！我真係見到你啊！係啊。好啦，嗱咁依家咧輪到咧阿妹妹有條問題啦喎。阿妹妹你想問阿 Janet 姨咩問題啊？點解要養狗？點解你要養狗喎？非常好嘅問題，呢個係動物啊，由細到大都係陪住我成長嘅。一細個，特別我哋住西貢就已經有養狗啦，呢個第一啦。第二就我諗近年就係其實喺香港我諗嗰個愛護動物啊，或者幫助一啲流浪狗呢一件事，即係個 awareness 又多翻啲啦。咁我都希望真係有自己嘅能力嘅情況底下，可以即係幫到多啲小動物啦。咁第三樣嘢就係當然即係成日都話我哋做嘢辛苦啊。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我諗我最減壓嘅地方，就係每個禮拜同我兩個寶貝就係去行山啦。去周圍玩啦，咁呢個係一個最健康又最好嘅減壓方法啦。非常之好。嗱，依隻布布咧，佢個名叫做 Pola， 咁咧就係阿 Janet 隻狗狗，咁佢咧係喺佢好細個咧幾個月嘅時候就領養翻嚟嘅嗬。係啊，2個月㗎。2個月嘅時候領養翻嚟嘅。我跟住你有 good boy，好嘅。第一個布布，咁啊。哇！喺呢個位置，我哋可以咧留一陣啦，玩下水。哇！今日啲水都幾好喎，幾澎湃喎。Happy boy 啊，係咪 ？Happy boy 啊！你行出去邊度？阿 Jenny， 你頭先咧講開咧話 mentor 嗰樣嘢咧，又令我諗起咧啲年青人咯喎。咁咧其實咧你覺得入行即係想入行嘅年青人啦，想入呢個飲食行業嘅年青人，你會對佢哋有咩建議，或者有啲咩 advice？自己嗰個性格，即係我諗，因為始終我哋係一個對人嘅生意，同埋係個轉變好快嘅。
咁另外亦都唔會或者真係有心入呢一行，其實你會嗰個同個客個體驗同個市場嗰個觸覺係要好靈活，你要好貼個市。咁 meaning 就係如果個本身可能個性格係真係相對係中意越同人接觸啊，個溝通技巧好強啊，亦都唔係太中意就咁坐喺個電腦前面做嘢嗰啲啦，咁即係呢個最基本，我諗會比較配合到呢個行業需要嗰個靈活性。咁呢個第一，其實有一啲有興趣係真係做嘅 digital 嘅 talent 咧，特別係 digital marketing 啊，或者係 CRM 啊，或者 even 係 data analytics， 其實我哋係好需要，因為日收集好多大數據，好需要就係有一啲 talent 幫我哋做一啲分析，令到我哋真係喺 brand and product 嘅時候，我哋可以揾得翻一啲好 relevant 嘅客嘅產品出嚟。就係如果係年輕人係真係有興趣，即係對食品好有食物好有要求，亦都係自己嘅 passion， 或者係亦都係好希望係做到一個創造到一個好好嘅顧客體驗嘅。咁呢一個我諗係好睇個人嘅咋。我通常係做 fast moving 嘅 F&B 嘅。點解我會中意做呢一個呢？因為啲客入到嚟，其實佢得25分鐘一個用餐嘅體驗，你點樣可以喺佢20同25分鐘之內創造咗一個好 affordable，但係好開心嘅體驗俾佢。你諗下，其實當中其實有好多一啲真係好 technical execution 嘅 operation， 我哋要諗啦，一啲科技嘅嘢，我哋點樣25分鐘做到一個好 digitally 好 seamless 嘅 experience 啊？點樣係用一個好簡單嘅cuisine嘅製作方法，但係做咗一個好食嘅產品出嚟。咁所以其實呢一個其實正就係嗰個呢一行最吸引我嘅地方，因為每一個人都可以有權享受到一個好 affordable 嘅 happiness。如果即係任何年輕人係有興趣入呢一行嘅，咁我諗呢個就係我自己即係好個人嘅分享。嗰個 market 嘅領導者其實都好希望吸引多啲年輕人入行，但係我哋始終個成個文化或者餐飲業嗰個特色，我哋自己都要真係進步得快啲，令到佢哋係冇其實都除咗做finance 或者做 digital 嘅嘢原來 retail F&B retail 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咁呢個我諗係成個行業大家都要一齊去諗嘅嘢。夢想係咪對於年輕人係好緊要咧？呢一行嘅就係好開心，我就可以開始到自己個夢想，就係入咗飲食呢一行。咁其實即係你問我，其實最終我自己入到呢一刻，其實我個夢想都係做一個好出色嘅廚師嘅，同埋即係真係有自己，即係唔係話連鎖，即係有自己嘅餐廳咁樣啦。咁但係當然呢個係夢想，但係我好慶幸就係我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咁但係我開頭入行嘅時候，其實都頭先講過就係我一開始我都係廚房開始做。咁嗰陣時都諗過有兩條路揀嘅，我一係就學咗2年，即係我真係行翻 chef 嗰條路，我入翻 fine dining，去翻可能去 hotel 做學徒。咁有另外一條路就係真係開始喺餐飲嘅連鎖管理學管理。咁嗰陣時啱啱我咁做咗2年到，就係嗰個關口啦。咁我仲記得我就嗰陣時同我個 mentor 講就係同佢傾因為嗰陣時有一個晉升嘅機會，咁我就同佢傾，我唔想做啦，我想去讀書，我係想去讀真係讀翻個 qualification 去做 chef， 考個藍帶。係啦，咁因為就儲到錢啦嗰陣時有，咁啊諗住係咁樣嘅，因為我覺得自己就算我管理，因為我自己個 education 唔係做 hospitality 或者 business 嗰個已經驚升唔到，不如我去進修啦，我去讀藍帶嗰啲咁樣，咁好好嗰陣時就係即係個 mentor 亦都同我即係分析咗啦，傾咗好多偈啦。咁佢亦都話不如我哋即係試下啦，俾個機會。咁所以慢慢就行咗去真係管理。其實頭先冇特別提到咧，阿 Janet 咧佢嘅夢想咧，其實係想成為一個廚師嘅。一開始嘅時候，後尾我就行咗真係餐飲管理嗰方面。咁但係其實我而家譬如好多時日常嘅要管理嘅工作，其實都會有好多關於產品研發啦，一啲廚房設計啦，一啲真係即係 efficiency 提升係關於廚房。咁所以有少少都愣住。咁但係你話我嗰個成個即係成日都講夢想啦，我諗係需要有，因為係嗰份堅持同埋係你自己係咪對嗰個行業嗰個 passion。咁好就係我未必係而家行緊就係即係諗住做
professional chef 嗰樣嘢啦。咁但係始終我都係仍然喺嗰個行頭嗰度發展，亦都好有機會同好多唔同嘅 chef 去合作。咁呢個我每一次我都係好 enjoy 好 respect 嘅。你都要試食㗎嗬？試好多同埋自己亦都即係公餘時間當然要啦，即係自己都中意食嘢。咁但係工作上其實都會同好多 chef 去交流啊。咁亦都見得到真係做廚師佢係真係有一個好嗰個熱誠，同埋其實係一個藝術嚟嘅。新嘅 ideas 擺咗去餐飲嗰度啦，即係成個體驗已經唔係就咁食，係你點樣去一個廚師 create 到成個同個餐廳嘅 ambience 啊，你想 create 一個咩嘅 theme 俾個客人啊，你想去得到咩體驗，其實當中有好多學問。咁呢個我好彩仍然都可以同呢件事好緊扣住。咁希望就係即係如果你話年青人或者我自己睇嗰個夢想就係我諗唔係太容易嘅係，即係而家我哋睇個 resilience，即係嗰個堅毅，因為有太多當然即係太多個 market 轉變得好快啦，市場好唔同啦，亦都有好多唔同嘅除咗返工，你仲有好多唔同嘅 distractions 啊咁樣講。咁你自己能唔能夠真係好keep 住個目標，專注去做。咁當中即係大家都係做嘢又好，或者去讀書都好，你有好多唔同嘅情況，有啲 challenge 啊。咁你自己嗰個心態可唔可以做一個調整？因為我而家做我呢個崗位，其實我諗嗰個最緊要嗰樣嘢，其實係個 persistence 同埋 resilience。特別我諗喺依3-4年成都同時講啱啱 COVID 嗰陣時。好早期 Covid 嗰陣時係一件好大嘅事，大家唔知點樣 handle，成個氛圍都好 negative 咁啊！大家還記得可能2020嗰陣時，咁嗰陣時我記得我喺個 town hall 同嗰啲同事講，因為我哋啱啱有啲咁嘅 case， 我話大家都要咬緊牙關，因為我哋唔係睇住我哋3000個員工個飯碗，我哋睇住3000個員工後面嘅 family。即係講緊萬幾人，即係一個 family 3至4個人，咁我哋點樣即係咬緊牙關共度呢個時間？咁呢個我諗係特別做我哋 retail， 因為我哋個 workforce 大，咁我哋即係作為嗰個即係嘅 leader 嘅時候，我哋要同同事個關係要好緊密啦。亦都我諗同埋而家就係要好 transparent 去話俾佢聽，喂，其實我哋個方向係點？我哋個對應方法係點？令到佢哋係知道我哋係大家行緊同一個方向，係話頭先講個夢想嗰樣嘢，就係除咗自己好專注要好中意嘅，你對外邊個環境你點樣可以調節自己，令到你真係可以 keep 住繼續咁樣行呢？咁成功我諗係其實好睇嗰個心態同埋自己係可唔可以平衡到咁多方面嘅 demand。咁關於咧，你係一個女性嘅身份成為一個 CEO 啦，其實你覺得係咪一個優勢啊？抑或你會覺得都有啲困難呢？有時我講翻少少，我以前啱啱開始做中層管理嘅時候，特別餐飲業咧，即係講緊都10幾年前，係作為女性做一個管理層咧，特別喺我哋呢行係有一定嘅，可唔可以可能阻力啊？因為比較職場上你會聽到一啲唔係咁好嘅comment 啦，或者佢覺得因為你讀得書多啫嘛，得唔得㗎？或者你女士嗰個 perspective 覺得會唔會即係做啲嘢冇咁好啊？咁係有啲咁樣嘅狀況嘅 ，OK？ 咁但係 I'm very happy to say， 即係譬如而家我哋睇翻成個大部分可能餐飲咧，其實喺前線管理嗰度咧，其實50幾個 percent 其實已經係女性嘅管理者。係啊，有咁高㗎啦。有嘅50幾個 percent。咁但係開始去到可能真係中高層嘅時候，就慢慢會少翻啲，但係都 keep 到可能40到45%。咁呢個係可能我而家或者我以前嘅公司都差唔多係一個 ratio。咁見得到即係開心嘅。咁當然因為可能真係隨著嗰個年紀啊，或者你個 life stage 你有唔同嘅responsibility 啦，屋企啊或者即係做嘢，咁你見得到可能再上去其實係個相對地個女性 leaders 係會 drop 咗啲。咁但係我諗特別近呢8年10年，其實好多multinational company 其實都好想做一個 female leadership 嘅 program 嘅。咁我諗即係大家係有個 focus 喺中層開始上嘅時候，要俾多啲要俾多啲支持支援，係作為我哋一個公司或者一個 leaders， 我哋點樣去俾一個係令到即係都講 work-life balance，你點樣去
walk your talks，點樣令到個同事真係可以兼顧到咧？咁呢個我諗係喺個政策上面要幫手推動，咁令到我哋可能真係一啲 female leaders， 佢亦都可以兼顧到佢屋企嘅崗位，亦都可以喺工作做得好出色。咁我自己喺我個人嗰度，我就覺得頭先講嘅就係啱啱喺中層嘅時候。上嗰陣時係有啲係要出好，比人哋出更加多力嘅，真係嘅。咁 that's okay， 因為大家都係衝刺緊。咁反而我而家喺我個崗位嘅時候，即係as一個女性嘅 CEO 嘅，我反而我哋覺得就係點樣去用自己as一個 role model， 俾多啲信心我哋嘅同事或者其他一啲即係業界又好，或者一啲真係可能去我哋大學嘅講座，其實。Everything is possible，但係最緊要係你自己有冇嗰個，你係咪 persistence， 你夠唔夠 resilience 去行嗰條路出嚟？咁我諗呢個係同埋亦都我諗成個世界對真係個 female leadership 呢一樣嘢亦都更加重視。咁我相信嚟緊個路係會係再舒服啲。咁但係到最尾，我覺得係喺我哋真係作為一個公司嘅層面，我哋啲 policy 一啲點樣係可以 support 到我哋嗰個所有嘅 staff， 唔淨係女士嘅男士。女士點樣可以令到佢哋喺個 work-life balance 嗰度更加做得好啲，同埋配合到而家個 modern ways of working。你唔一定係要返工，你可以 work from home， 你可以有 flexible hours，你令到其實可能我自己 perspective 係即係反而你個專注度個 productivity 仲會好啲。咁但係 again 即係每個公司有唔同嘅文化、唔同嘅速度去睇呢一樣嘢啦。咁但係個方向性，我覺得係可以更加可以幫到更加多嘅 female 可以喺任何嘅行業嗰度進一步提升。我哋喺小夏威夷徑嘅瀑布玩咗陣之後呢，就繼續往寶林同坑口方向出發啦。而家呢，就差唔多到大 M 要問問題啦。準備好啦，你個問題係乜嘢啊？你做過咁多間餐廳，邊間最好食？哇！呢個問題好尖鋭啊嚇！好犀利嘅問題。好犀利啊！邊間最好食？麥當勞。你想答麥當勞？應該係邊個最具挑戰性啦？或者咁講啊？係咯，邊個最具挑戰性？最具挑戰性啦，就係因為嘢食你要新鮮啦，同埋我哋啲客人又好急啦，咁我哋點樣做到啲嘢食係又新鮮又快呢？咁我諗呢個係最大嘅挑戰性，又要做得佢好好食喎。咁如果你我自己啦，我自己啊，呢個唔係話邊間好唔好食啊，我自己嚟講咧就覺得嗰杯咖啡就最緊要啦。因為嗰杯咖啡咧，如果唔係我哋啲咖啡師即刻整啦，個奶泡即刻打啦，咁咪變咗咧即係。嗰個味道，成杯味道就已經好唔同，咁所以點樣我哋可以確保啲客人一朝早起身飲杯好正嘅咖啡咧？咁呢個我諗係最重要，同埋要做得最精嘅嗰樣嘢咯，好有心機去做嗰杯咖啡。咁Jenny，我估你咧做到呢個 CEO 咁高層嘅位置咧，壓力都唔細。你平日你點樣放鬆自己咧？我啊，我有幾樣嘢嘅，最主要就係即係。每個禮拜我都一定要 keep 到，就係同阿 Paula Moka， 即係我兩個狗 baby 就去行山啦，西貢行山啦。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最緊要幫我 recharge 嘅活動。咁另外一個就有兩件事有啲怪嘅，但係我其實做咗好多年。如果我係好 stress 嗰一排咧，我係中意將我嗰啲皮具啊，即係譬如鞋啊、袋嗰啲咧，我會攞出嚟 polish 嘅。即係好成件事好 therapeutic， 因為你好 focus 啊，慢慢抹啊嗰啲咁樣。但係一個減壓嘅過程嚟喎。係㗎，我自己嘅好多年嘅，好多年嘅。即係因為我自己好中意買嗰啲嘢，但我又我中意 keep 得好好，慢慢抹佢啊嗰啲。第三樣嘢咧就係我中意如果係有類似嘅嘢嘅，我就中意攞我啲墨水筆出嚟洗墨水筆嘅。係啦，洗墨水筆。間唔時就會攞出嚟洗，咁即係都係一啲好自己嘅，成日都話 me time。治癒係咪啊？係啊，治癒即係 me time 嘅嘢。me time。咁就係即係 mainly 會係咁咯。咁但係我諗其實如果你話真係平時嚟講嘅，即係我諗可能係即係放工行，自己出去行半個鐘啊。咁呢啲我諗係一啲比較快方便嘅，因為我自己本身都中意啲 outdoor 嘅 activity。係啦，我哋都係外展嘅形式㗎嘛。outbound 形式。就係同個 outdoor 係一件好睇我個即係生活裏邊一件好緊要嘅嘢。咁所以如果一定有可能每一日都盡量抽啲咁嘅時間咯。咁但係即係減壓係真係好，真係好有效，好緊要。
咁啊，我都好多謝阿 Janet 啦，今日花咗咁多時間啦，同我哋分享呢啲咁有用嘅資料啦。因為其實佢20年經驗啊，真係非常之豐富噶啦。咁我點解會想請佢嚟呢？咁啊，亦都係好想為即係後生輩啊，或者年青人呢，可以提供多啲方向，或者多啲即係諗法。咁啊，因為呢，我細個嗰陣時候呢，我都會覺得好缺乏一個 mentor 嘅。其實你頭先講 mentor 嗰樣嘢真係好緊要，因為我訪問另外一位大家記得咧，阿 Julia 咧，佢係 Groupon 嘅 CEO 咧，咁佢都有提到一個 mentor 嘅。咁其實咧，我就覺得咧，可以拍一啲片咧，揾啲真係好 senior 嘅人嚟分享一下咧，可能佢哋嘅一啲指導性嘅方向咧，都可以幫到好多人。咁啊，希望大家中意我哋今次嘅分享啦。咁啊，繼續支持我哋。好，好 ，Thank you，拜。狗狗都要放電喎，係咪？你都要放電喎，同呢啲人一樣喎。今次我哋由井欄樹行落去坑口呢，全程行咗5公里，需時呢就大約2個小時。如果大家想行少啲呢，就可以直接行落去寶林，全程呢就3公里。希望大家鍾意我哋嘅分享，下次再見，拜拜。